條裙成個 total look 咧，就將我哋所有連線嘅產品着埋一齊。咁首先呢一件背心咧，其實佢就係跟 cardigan 嗰 set Laura set 嘅。咁你有陣時有啲好低胸嘅背心嘅時候，你可以着佢喺入面咁樣着已經好靚。咁講翻我哋嘅主體呢條裙啦，咁佢係用咗兩集唔同嘅 material 整出嚟，咁啊成塊好靚，好 shearing， 你唔使再自己額外做任何嘅 layers， 已經好好睇。咁佢亦都係好好咁修飾到我嘅副乳位置啦。咁最特別嘅咧就係佢有一 set 咁樣嘅 scarf 啦。你攬完佢之後咧，係成個 design 都係好出嘅。咁啊，大家千祈唔好為慳少少唔買個 scarf 啦。咁啊，佢咧其實仲可以攞嚟綁頭髮啦，亦都可以咁樣嚟綁住條腰咁樣嘅位去收腰，都好有型，好好睇嘅。咁啊，當然如果好似我咁樣啊，我唔想露咁多嘅，你見到其實加咗佢之後咧，會顯瘦好多。你可以任意咁樣。咁樣綁都好靚。112cm 着咧，入面就唔加褲啦，咁佢都露咗一浸 sheer 喺度，露少少小腿，啱晒中意着長嘢，然後又唔中意露肉，但係夏天好清爽。咁我哋再內搭咗一件黑色嘅 T 恤啦，唔需要露個